今日嚟到呢個薩莉亞，我最近睇新聞咧，見到薩莉亞上咗報紙，唔知點解我就好想食，於是我就嚟咗食啦。咁係可以點餐。咁咧啱啱已經頭先冇開錄影就係咁講嘢。咁咧嗌呢一個自助嘅點餐咧係好窒㗎，窒到阿媽都唔認得㗎，所以搞咗好耐啦。咁啊，終於搞得掂啦。唔知係咪我錯局咯，所以唔得。咁咧嗌咗個蘑菇忌廉湯、周打海鮮湯、一個蒜蓉包同爸爸涼粉食。咁呢啲扒就冇嗌啦，因為聽日要去食放題啊。呢個肉串咧得羊肉嘅啫喎，唔食羊就冇得食啦。咁有啲扒啦、焗薯啦。呢個咧好吸引啊！呢個20蚊雞嘅，但係我最後嗌咗菠菜意粉啦，咁啊費事重複啦啲嘢。咁再嗌咗呢個3倍水牛芝士啊，睇落冇咁多肉，冇咁飽咯，又有芝士喎，正。我同爸爸都中意食，因為呢個點解要3倍咧？好後生嘅時候食㗎啦，我好中意食㗎，熱到辣嘴啊！呢個多啲啊嘛，加8蚊啫嘛。爸爸唔鋸我做乜要嗌咁貴？跟住意粉我嗌咗嗰個菠菜，唔知喺邊，應該係類似三文魚喎，去邊啊？唔緊要啦，陣間見到再介紹。咁嗌咗1個意粉啫。跟住呢度勁多扒，勁多。以前會食嘅，而家唔食咁多肉啦。因為甜品咧勁吸引喎，呢個我陣間想食喎。係食得落先啦，有機會食唔落。跟住布甸咧又好可愛喎，成個肥仔啊嘛。呢個肥仔。呢個都係肥仔。係咯，有埋個雪糕啊！呢個肥仔加雪糕啊，好得意啊！因為天使蛋糕喎，唔係美心嗰隻啊。唔知好唔好食咧？20蚊啫。甜品嚟講 OK 啊，我揾下我個意粉俾你哋睇。呢個呢度有呢個煙三文魚啦，咁又有菠菜嘅意粉，係啦，夠飽啦。就係咁啦，嗌咗6樣嘢啫，講咗咁耐。跟住呢度啲水咧自己斟嘅。隨便你啦。個湯到啦！我記得以前食薩莉亞咧光速上菜啊！我哋今次等咗落咗單之後等咗10分鐘。你好啊！唔該。呢個好熱，小心啲嚇。我知道。呢個就係個咩維多利亞，好靚。呢個就係3倍芝士啦。好香啊！勁香啊！好熱啊！我 feel 到個熱力啊！爸爸出去攞呢個黑胡椒喎，要食咁辣咩？唔緊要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攞隻匙羹先啦。捽！你揀邊隻啊？2隻都試下啦，你。好啊。爸爸揀蘑菇湯，我就飲呢個周打海鮮湯。呢個陣間切俾你哋睇。哇！好脆喎，好似。睇熱啊！冇飛咗出去啊！38蚊㗎。水牛芝士啊，知唔知咩嚟啊？唔知喎。幾好味㗎，試下。成谷叫水牛芝士嗰粒咩咯？係。唔該。呢個就係三文魚菠菜意粉。切咗好耐都切唔到喎，原來切4份就切咁耐。好啦。好喎。係咁飲湯，我唔記得咗嗌咗蒜蓉包，但係仲未到，唔好飲住，食住其他嘢先。呢個係極熱嘅，食 pizza 先啦。哇！
幾狼狽食得，又唔似百貴。好濃芝士味，梗係啦，3倍正。啊！要望一望個底嘅，大家明就明啦，冇事。放心食用啊，個底冇事。個底有事嘅咩？冇事啊，冇嘢啊。食嘢啲蒜蓉包嚟啊！撈呢個湯啊可以，好靚啊，啱啱放起啊！呢個蒜蓉包，外脆內軟，咁醬，好正。蒜蓉好正，香草味又正，噴晒出嚟嗰啲嘢，牛風。我仲食緊呢塊嘢，最中意嘅包啊都熱啊，熱過個 pizza 啊！呢就貪凍咗啦。好野味啊！好濃嘅香草味喎，牛油味唔好食得出，係嘛？但香草味好正，好味喎，唔錯。個邊呢啲位又脆卜卜，入面呢啲位就鹽咧淋得滯，即係佢未去到好軟熟咯，去到可能啲牛油太多，有啲墜手，腍腍地咁樣都 OK。我想講呢個周打蜆湯真係好多料，我基本每一啖都有粒蜆。我咁少食海鮮嘅人都覺得幾好味，啲蔬菜又夠腍，幾正。冰麥雞，免費嘅。凍水，都要加冰。呢啲就要錢㗎。食埋咩啊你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？菠菜哇！好熱喎，出煙喎。有煙三文魚，係咩？出晒煙喎而家。係啊，冇諗過啊！真係冇諗過。哇！三文魚啊，哇正！熱辣辣啊！快食啊，妹，趁熱啦。夠啦，你啊。我啲菜米有冇啊？有啊，好多菜。魚咧？有啊，有魚。你可以落啊！食啖先，食啖原味先。好香咩味啊？菠菜、煙燻、芝士、牛油味啊，好似。牛油味啊！牛油意粉啲味啊。哦，牛油意粉底啦。係啊。哇！阿爸唔夠味啊！哇！你試下先啦，好辣㗎可能。係啊，呢一隻好難喎。好，少少試下啦。乖啦。芝士溝埋呢啲辣椒醬，呢個嘢酸酸辣辣，酸㗎，撈咩㗎？係咪撈意粉㗎？肉醬意粉嘅撈係嘛？鋸扒用嚟㗎。鋸扒啊！哦。
夠熱喎，攤咗咁耐都。哇！啲魚嘅好耐冇食菠菜啦。你都抌幾多芝士俾我喎？隻碟度仲有啲殘留喺度。唔錯喎，呢隻味好多香草啊！呢啲全部都香草嚟啊！有味咧？有啲菠菜，健康啊呢個，帶得好啊！試埋粒魚俾大家睇先。三文魚。收緊啲嘢先。好啊，唔該。慢慢食啊。三文魚係煙燻喎，好嘢味喎。係啊，醬。又唔腥，幾好。呢度咧，我覺得幾好啊！佢啲嘢食咧又乾淨啦，呢啲又夠熱啦，同埋最緊要咧係個燈光好好啊！頭頂一盞燈，跟住再2盞射燈，三盞射燈射住你，好光猛啊！啲嘢新淨啊，光猛。係啊，啲裝修又新淨，唔錯啊！呢間。呢啲又衞生，爸爸話呢啲咁樣有加衞生。俾晒啲櫃度衞生，不過以前都係咁嘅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咯，一路都係咁嘅，幾好啊！加支持啊！跟住又主動俾晒啲碗你啊，預咗你分餸啊，幾好啊！嘢食嘅份量都可以啊，咁又經濟嘅，即係你唔好好似我哋咁嗌咁多嘢，其實都 OK 嘅咯，可以好平食到，即係30蚊到咁可以走到嘅咁樣。爸爸試埋呢個，呢個個底有飯嘅，好薄嘅，肉醬飯啊，好食嘅。咪要羹，俾條收咗隻羹添。哦，又要再抹啦！哎呀，真係乜成台紙巾啊，食一餐飯，哎呀！你食過㗎啦呢個，食過好多次啊你。阿爸爸冇乜記性嘅，大家體諒。好多芝士啊，呢個好正啊！又肉醬喎，半底啦，橙酒半底佢啊！哇，夠啦！食多啲啊！食咪甜品啊？仲唔食得落？你食唔落啦？嚇，食得落？食唔落啦？你食唔落咪就我自己食咯，冇所謂。哇！哇！芝士幾多芝士？哇！好靚仔，睇熱喎，仲熱唔熱啦？已經唔熱啦，擺太耐啦。凍過意粉啊！凍過意粉，個意粉真係睇佢唔出喎，一鬧喎個底度咁鬼熱。呢個凍晒啦喎！呢個凍晒啦，哎呀！好味啊！蛋係好味，又多芝士又多肉，一定正啊！啲飯好正啊，一粒粒喎真係。珍珠米。係啊！我已經好飽啦，食完個意粉咧，食得幾乾淨。我已經，真係食唔得多嘢而家。俾大家近距離望下，一層飯，一層芝士，一層肉醬。係熟悉嘅味道，不過真係凍咗，越食會正啲。好味。高機。甜品隻叉喺雪櫃攞出嚟啊，凍冰冰嘅。雪埋隻叉。係啊。嗌埋甜品俾爸爸啦，佢口講話唔食喎，一問佢食咩甜品，即刻指住呢嚿嘢啊，已經諗好晒㗎啦佢。口裡說不。普通啦。哦，普通㗎，試埋我呢個。普通啦，我覺得布甸啱你咯。係咯，應該食布甸啦。係咯，我諗你唔中意食呢啲口感。呢個香濃啲喎，朱古力味。攞一半啦。朱古力味好濃嘅，你睇呢隻啊呢個。你呢個係北海道喎。係啊，北海道牛魚啊。一陣。呢個好正啊！今次真係食飽飽啦，食埋個甜品。店員話攞呢張單去埋單就得㗎啦，但係就淨係收八達通同現金。係啦，八達通同現金嘅啫。
咁有對 point 啊可以儲分咯。啲店員好有禮貌喎，阿爸又攞呢支嘢出嚟。好啦，咁啊真係完啦，拜拜啦〜